然後全身喐唔到，我不以為意啦，覺得可能自己太攰啫。點知第二晚發生同一件事，點知第三晚嚟了啦。實體版。好嘈好嘈，我覺得我自己瞓咗喺馬路。咁應該係一班嘅。一班喂，不如我念天主經啦，嘈到咧我係冇辦法集中到任何精神。不如我講粗口啦，18祖宗乜嘢都噏晒出嚟，我喐得快。有時會聽到男聲，有時聽到女聲。以前都驚啦，但係驚下開始咧，有一次我真係好煩啊！我覺得成日都要驚咩驚？咁我就揀咗講粗口嘅。全部我真做救命！跟住之後咧就靜咗啦。大家可以待定啲粗口係萬能，粗口用時方恨少。我知，我識你。